今集期待咗好耐嘅日本之旅，終於都開始。大家好啊！咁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咧就係香港嘅國際機場。今次我哋嘅目的地咧就係呢個日本嘅關西地區，會去呢一個啦、大阪啦、京都啦同埋琵琶湖嗰邊嘅。咁今次咧我哋一行咧係有10個人嘅，咁啊非常之誇張，亦都係一個好挑戰性嘅旅程啦。因為咧日本咧通常啲餐廳都比較細啦，我哋有咁多人啦，再加上咧有小朋友添啊，咁所以咧其實今次嘅旅程咧絕對係一個挑戰嚟嘅。同埋咧就係前幾日咧都發生咧好多次嘅地震啦，咁啊所以咧今次嘅旅程咧都係有少少擔心嘅。日本當局向日本部分地區發出巨大地震預警。日本宮崎縣對開海域尋日發生嘅7.1級地震，當局發出警報，預計1個星期之內好有可能發生大地震。除咗地震嘅消息之外，仲有一連串嘅颱風直逼日本。咁當然最後梗係冇事啦，如果唔係都唔會有今次嘅呢條片。咁而家咧，成個嘅過關流程係非常之順利嘅，前後大概就係10分鐘左右咧，咁就過咗關噶啦。咁因為我哋人數多啦，所以我哋係訂咗一架車咧，跟住之後直接將我哋咧送到去民宿嗰邊嘅。好，咁而家咧我哋架車就到咗啦，而家就行去上車。咁其實搭鐵路出去唔係話特別麻煩，只不過咧就因為我哋而家呢個組合咧人又多啦，又拖晒行李咁樣，所以咧就選擇咧租架車啊穩陣啲啦。今次嘅包車公司係由 Facebook 上面揾嘅，我哋原本嘅計劃係9個人，連埋司機10個人，一程只需要2萬yen。但後來加多咗個人，變咗一定要升級成14人座，價錢就一下子去到24,000yen啦。由關西機場出發，我哋坐咗大概45分鐘，就到咗我哋喺大阪嘅民宿啦。好，咁我哋咧終於都嚟到啦。不過咧，原來嗰間民宿咧隔離咧係一個荒廢咗嘅建築嚟嘅，係啦。你以為呢個係我哋嘅民宿？唔係，我哋都有啲客親啱啱走到入嚟呢一度呢2間。學煙呢一個品牌啦，係日本咧當地一間公司嚟嘅，係經營呢個房地產啦，同埋可以一站式咁樣咧，從裝修到管理營運咁樣咧，去將你嘅住宅咧改變成為民宿嘅。我哋今次住嘅呢一間民宿咧，就係呢個品牌轄下噶啦。咦？佢後面有鎖嘅？唔係啊？咦？係咪2個都要開㗎？上下2個啊？開咗呢個，再開埋下面㗎嘛？而家呢度有個玄關，換鞋先。咁呢一個民宿咧就2棟嘅，有唔同嘅入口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嗰個客廳啦。其實嗰邊咧嗰棟都有嘅。咁然之後呢度有個好細嘅廚房啦，有雪櫃嘅。入邊都夠大，有啲水咯。佢已經提供咗啲水俾你嘅。跟住佢呢度咧係電磁爐，有個電磁爐可以用咯。咁喺個櫃下面咧就有啲刀啊，同埋有啲爐具咧係可以俾你用嘅。個電飯煲啦、熱水壺啊、微波爐啊。然後佢下面個櫃入邊咧啲嘢都幾齊全㗎，有筷子啦、叉啦、碗啦，同埋啲碟。咁跟住呢一度就喺側邊咧，佢就會有一個咧遙控啦，就去較熱水嘅沖涼。一邊咧就應該係浴室同埋廁所啦，望一望先。係啦，呢邊有個浴室，會有埋沖涼液啊、洗頭水呢啲俾你嘅。鏡嘅左手邊咧，呢度有另一間，呢個應該就係座廁嚟嘅。係啦，又係好傳統嘅日式廁所咯。咁跟住咧，佢已經準備好晒咧咁多條嘅毛巾喺度啦。跟住有風筒啦、牙膏牙刷都有準備嘅。原來開頭以為冇嘅添民宿。好，咁睇完浴室呢一邊之後咧，最尾呢度咧係有間房嘅，睇埋佢啦。咁呢間房咧就唔會話好大，都係好傳統嗰啲日式房間啦。跟住呢度有個細細哋嘅窗口，一張雙人床，冇嘢啦。有個垃圾桶。好，咁而家上去2樓睇下先。好，咁2樓咧就有條樓梯上去。好，開燈先又係。上去睇下先。即係我比較中意佢呢種咧木嘅建築啊，木嘅門啊，同埋一陣木味啊，都幾好。好，第一間房嚟嘅。咁其實佢呢度都幾多間房喎。我呢間房咧係有一個臥室喺度嘅，燈咧都係呢啲咁樣嘅紙燈籠嚟嘅。咁呢一度咧就有個茶室啦喺度嘅，開盞燈睇下先。哇，都幾骨緻啊！好，咁出翻嚟咧，跟住咧另外咧仲有2間房嘅，應該都係房間嚟噶啦。哇，不過咧佢係咁樣打開嘅喎，點樣入咧？等先啊，有啲奇怪。佢真係用盡晒個空間啦！呢度開咗先，應該就係要入咗去呢間房先。係啦，呢度有間房嚟嘅。
開燈先，喺門後面。好，咁呢度又係另一間房啦。呢間呢就比較現代少少嘅。咁呢個窗呢應該都係假㗎啦，我估。真嘅喎。咁個窗呢出面呢係真係戶外嚟嘅。呢間房呢特別少少呢，佢係有衣櫃嘅。佢有衣櫃嘅呢邊。咁啊，哇！入邊呢，原來呢個衣櫃唔係俾客人用嘅，裏面係擺放咗咧呢一間民宿嘅一啲物料喺度嘅，所以呢個呢就唔係俾客人用嘅，就係咁樣嘅啫。呢間房好，咁就嚟睇下呢，佢呢度出翻嚟究竟呢對咁樣開嘅門係咩呢？應該係廁所啦。如果係咁，佢又係會有一個呢廁所喺度嘅。咁洗手嘅地方就係馬桶上邊啦，呢個都係日本好常見噶啦。總括嚟講咧，佢每一間房咧隔離咧都有一個衛生間啦，都幾方便嘅。咁其實咧，我哋訂呢間民宿嘅時候咧，就已經知道咧呢間民宿咧起碼咧有3個廁所，然之後2個沖涼房嘅，咁先夠我哋10個人去使用嘅。咁民宿咧都會有提供遮啦，萬一落雨嘅時候咧都有遮可以用。好，咁呢一度咧就係隔離第2間啦。咁佢一入門口咧，呢一度咧就已經有洗衣機，咁啊。入邊內籠都 OK 嘅，乾淨嘅。咁跟住呢一度啦，又係一個細嘅廚房仔啦，都係有電磁爐啊，有刀具咁樣嘅，同啱啱隔離一樣啦，電飯煲啊、微波爐等等。跟住有張台啦，咁同埋呢間民宿咧係唔可以食煙嘅。咁然之後直接嚟到呢一度咧，就係嗰個臥鋪啦。呢一間房咧係有電視機嘅，仲有2對門係通去邊咧？呢一個咧就係沖涼房嚟㗎。啱啱講過啦，呢2棟嘢加埋咧，起碼有2個沖涼房。咁佢呢一度咧就係沖涼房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淋浴啦，咁然之後呢度咧係有個檜木嘅浴缸喺度嘅，有個窗口仔啦，對住咧露台嗰邊嘅，佢所有牆壁咧都係木做嘅。咁跟住咧佢一出嚟咧就都係有個梳妝台啦，又係咧有齊晒啲風筒啊、牙膏牙刷咁樣嘅，下面毛巾都有。咁出翻去呢一度咧個門出去咧就係日式嘅露台嚟嘅，不過而家天黑睇唔到啦。燈都開唔到，再嚟咧就係個廳嘅側邊咧有對門咧，呢度有一個廁所。好，上2樓啦，一樣有條木做嘅樓梯啦，咁去2樓。不過2樓咧呢一度咧就得1間房啦。睇下先，入到嚟咧有個細嘅木做茶几啦，然之後咧呢一種咧日式簡約嘅呢一個梳化，咁但係咧佢唔係望住電視啊，佢望住幅掛畫嘅。喺個梳化側邊咧，嗱呢度就有張床啦。咁其實咧呢間屋咧呢個民宿咧都幾好嘅，房間夠多啦，廁所夠多啦，同埋浴室咧都夠嘅，有2間起碼。好，咁個房間嘅介紹咧就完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出去揾啲嘢食先。唔好意思啊，原來咧啱啱嘅呢一間屋咧佢都係有洗衣機嘅，就喺個門口嘅側邊，所以2間屋咧其實都係有洗衣機嘅。咁呢一度咧嘅唔好處咧就係佢喺呢啲暗巷入邊，咁同埋咧附近都有啲居民住宅啦，咁所以咧講嘢咧就要細聲啲，如果唔係就會俾人投訴。咧我哋睇過咧附近咧冇乜食嘢嘅地方，咁我哋咧係要咧走到去呢個咧變天京站咧，我哋先至揾到嘢食嘅係要。其實呢一度附近咧仲見到着緊燈咧，門口都係掛住燈籠嘅，咁其實基本上呢啲都係居酒屋嚟嘅，咁啊都正常嘅，因為畢竟呢個時間咧，我諗如果仲有開門嘅，應該都係得翻居酒屋嘅啫。咁而家咧終於都揾到一間咧，雖然佢係居酒屋嚟嘅，半居酒屋啦，但係佢呢度咧係可以俾小朋友入去食嘅。咁後來睇翻啦，呢一間嘅居酒屋咧都係一啲連鎖品牌居酒屋嚟嘅，咁所以佢空間咧就會比較大啦，同埋咧小朋友都冇問題。下冚式嘅榻榻米，正。咁餐廳嘅前面咧就係吧台嚟嘅，後面咧就係多人座位。哇，係咯，其實有好多嘢點嘅喎，又有飯類啦、燒麥啦，係啦，有炸嘢啦。哇，其實有好多嘢點都好豐富。咁我哋咧就點咗呢一啲嘢啦。佢呢度嘅好處咧就係小朋友都可以坐，仲可以坐咁多人。咁跟住咧，我哋就點咗佢哋呢一度嘅鍋物啦。咁其實呢一度咧係出名食呢個內臟鍋嘅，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咧就係豬肉鍋啦。咁最少嗌2人份啦，會有2劈豬肉同埋烏冬嘅。好，跟住我哋就叫咗2個餃子啊。跟住當然炒飯就係俾小朋友食啦，黃金炒飯。點嗰啲下酒小菜，正天婦羅，呢個係魷魚嚟嘅。接翻啲檸檬汁先。哎呦，呢個係呢間店嘅招牌，但係內臟為主嘅。
咁呢一間嘅居酒屋咧，食物味道係唔錯嘅，重點係性價比高啦，環境都坐得舒服，啱小朋友。亦加上咧民宿附近咧就真係較難揾嘢食嘅，咁所以呢一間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喺佢咧隔離咧就有間 Family Mart 啊，入去咧掃下啲宵夜同啤酒翻去民宿嗰邊。咁行程嘅第一日咧係預咗嚟到咧只係食一餐啦同瞓一晚嘅，咁到第二日咧就可以舒舒服服咁咧有個完整嘅行程。Hello， 咁今日咧就係第二日嚟嘅，但係其實咧係我哋成個行程嘅正式嘅第一日。咁咧我哋而家就去緊車站啦，咁啊準備搭 JR 咧去呢個奈良。咁今日個天氣咧係唔錯㗎，有啲雲喺度幫我哋遮一遮太陽。咁我諗奈良咧，如果你有小朋友一齊嚟嘅話咧，就一定要去嘅地方嚟嘅，因為有鹿仔玩。咁前面咧有條橋嗰度咧就係呢個變天町站啊。咁距離我哋嘅民宿嘅位置咧，其實都有啲距離嘅，起碼咧都要行成7-8分鐘咧先至會到。咁其實我哋嗰間民宿咧，佢啲嘢都夠齊全啦，同埋佢夠多房啊。只不過咧就係話咧，佢地點真係非常之唔方便。咁呢個變天町站咧，由於佢唔係啲咩大站咧，亦都唔係旅遊點啦，咁所以咧佢個站咧係有啲殘舊嘅。呢個變天町站咧，其實都有個好處嘅，因為除咗地鐵之外咧，仲可以喺度咧乘坐呢個 JR 西日本嘅大阪環狀線啊。除咗咧眼前見到嘅呢19個站之外啦，呢條路線上面咧仲會有其他嘅電車咧係可以直接通往呢個奈良啦、和歌山啦同埋呢個關西機場嘅。而今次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喺呢一個站咧乘坐呢個大和路快速線咧直達呢個奈良嘅。但係由於咧想食埋個中午先，所以我哋咧就決定先去呢個大阪站咧食個回轉壽司，然後再出發。咁呢一度咧就係新開嘅商場，而家咧我哋就上嚟咧試下佢哋新開嘅回轉壽司。都係啲連鎖我諗，而且佢入邊夠大啦，所以就應該啱我哋小朋友啊一家人去。咁我哋咧係喺佢開門前嘅45分鐘咧就已經喺度排隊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好順利咁樣咧喺第一輪咧就已經入咗去啦。呢度咧幾好嘅，係有中文 menu 嘅，所以完全唔驚。咁佢呢一度咧係有得揀咧呢一個 wasabi 同埋係個飯量嘅。價錢嚟講啦，其實都唔算貴㗎，以當時嘅日元啦換翻做港紙咧，大概係7蚊啦到33蚊一碟不等嘅。我哋就叫到個茶碗蒸，哇！上面有蟹肉嘅，好靚。呢個茶碗蒸咧真係好值得推薦啊，因為真係好足料。個茶碗蒸食到個底有雞肉啊、冬菇啊、番薯都有，好多料喎呢個。呢個鹹太郎咧其實係嚟自北海道嘅鹹碗市嘅，而佢所用嘅食材啦，包括做壽司用嘅米咧，都係直接採用北海道當地嘅。而分店呢一度啦，當然就係靠呢個直送嘅方式咧運送過嚟嘅。所以佢呢一間店嘅名係叫鹹太郎。叫做個炸雞，出晒煙，好 juicy。咁呢一度嚟講咧，都有適合小朋友食嘅兒童壽司拼盤嘅，絕對可以話係咧親子友善啊，大人小朋友都可以一齊食。咁食完中午之後咧，我哋就直接從呢個大阪站出發，坐呢一個大和路快速咧，正式向呢個奈良出發啦。咁我哋咧啱啱就喺呢個大阪站咧搭咗呢個大和嘅快速線啦，而家坐緊嘅呢一班啦。咁咧佢咧就係可以咧係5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呢個奈良噶啦。喺日本嘅歷史上，天皇曾經將都城遷到平城京，即係而家嘅奈良。比起千年古都嘅京都，其實奈良嘅歷史更為悠久。受到中國當時唐朝嘅影響，漢風以及佛教嘅文化開始滲透整個日本。亦都為奈良呢個地方帶來咗好多著名嘅世界文化遺產。喺呢一度咧，就分享少少嘢俾大家啦。咁如果想幫6至12歲嘅小朋友申請呢個 Eco 卡嘅話咧，咁就一定要去呢個人工售票處啦，準備好你嘅 passport 同埋咧喺入邊咧填寫好佢哋嘅申請表，最後咧就準備最少2000 yen咧，咁就可以申請到噶啦。好，咁而家咧就慢慢咧向住呢個奈良公園方向行，咁順便睇下附近有咩鋪頭啦。呢一間 Lawson 嘅造型咧都係好傳統復古啊！你就穿過去呢一度，去呢個奈良公園。呢一條東向商店街啦，無論你係搭 JR 啦，又或者坐緊鐵啦，只要你係去奈良公園嘅話咧，都基本上一定會經過嘅。成條商店街咧就唔係好長，得250米嘅啫，但係入邊嘅商店咧就非常之多，有手信啦、食店啦同埋藥妝店，仲有一間咧好大間嘅 Daiso 添。咁行返嚟入口嘅方向咧就係近鐵奈良站嚟嘅。現場見到有塊公告板啦，先知道原來我哋咁啱先遇上奈良嘅燈花會。
燈花會咧係古都奈良每年夏天咧舉行嘅大型活動嚟嘅，會喺奈良公園各個區域度設置好多燭光燈飾，形成一個燈海。好，咁我哋咧終於都嚟咗咧呢一個咧奈良公園嘅範圍啊，開始見到啲鹿啦。嗱，過緊馬路啊佢。鹿仔行斑馬線。喂啊！衝緊過去，即係行到嚟呢度會好少少，因為好多樹蔭啊，唔怕曬嘅都。好，咁我哋終於都嚟到啦，奈良公園啊！奈良公園呢一度之所以有咁多鹿，因為據說當年遷都去奈良平城京嘅時候，掌權嘅氏族為咗請求神明庇護新嘅京城，於是就向呢個鹿島神宮嘅主祭神建御雷神請求佢分靈嚟到奈良呢一度進行祭祀。而當時建御雷神就係騎住一隻白鹿降臨至春日山，從此奈良嘅鹿就被認為係神嘅使者，亦都一直咁樣飼養喺呢一度，所以奈良公園呢一度先至會有咁多鹿。哇！對面呢度有好多鹿，公鹿嚟添啊！啲公鹿喺晒呢度唞涼。Hello， 而家太熱啦，唔得，要入嚟食一食雪糕。由於咧啱啱咧熱得滯啊，休息咗一陣啊，而家咧就諗住入去個東大寺。東大寺嘅佔地面積係非常之廣闊嘅，要全部行晒係非常之花時間。比較值得一去嘅，一定係呢一個大佛殿。特別你係第一次，又或者係時間有限嘅人，咁就一定要去咗呢個大佛殿先。喺未入大佛殿之前，就已經俾呢座南大門嘅雄偉震撼到啦。呢座南大門係日本境內最大嘅山門，亦即係寺廟嘅大門。而呢座大門入邊亦都有個必睇嘅點，就係位於門內兩側嘅金剛力士像，亦即係經常出現喺寺廟嘅門神噴哈二像，全部都有成1000年嘅歷史，係日本嘅國寶。呢座南大門外觀睇上去，上面好似仲有2層結構咁，但係實際入邊只有橫梁圓柱，內部中空直通到頂。東大寺除咗大佛殿值得一去之外，其次就係呢一個二月堂。因為二月堂嘅地勢比較高，所以呢度見到嘅風景亦都會較為靚，人亦都會較為少。只不過就係路途中會有好多石級樓梯，如果好似我哋咁樣有小朋友或者帶住 BB 車，咁就唔係好建議啦。咁佢個入口咧就喺側邊嘅，哇！入到嚟離遠睇就好壯觀，現場睇先會有嗰個感覺，影相係影唔到嘅，好靚。哇！好靚。咁呢個東大寺咧就係全世界咧最大嘅木建築嚟嘅，咁啊現場睇真係幾宏偉嘅，係值得一嚟嘅。佢係由個底咧到個頂咧，全部都係木建築嚟嘅。嗱，咁佢係有個參拜路線嘅，順住佢嗰個指示咧，咁就 OK 噶啦。喺大殿中間嘅呢尊佛像就係好出名嘅奈良大佛，亦都係世界上最早最大嘅金銅佛像。眼前見到嘅呢一塊巨型銅片，其實就係佛像底下嘅蓮花瓣，真係非常巨大，仲高過一個人。而喺寺廟內嘅呢啲巨型木柱，由於過去係比較難收集到咁巨大嘅木材，所以呢啲木柱都係由4個支點連接，以12邊形嘅木柱作為中心主體，外面再以12塊圓邊梯形嘅木片拼接而成。喺大佛像嘅兩旁，仲有2尊巨型嘅木造菩薩像、虛空藏菩薩像同埋如意輪觀音像。再嚟就係4天王之中其中2位嘅木像，分別係廣目天王同埋多聞天王。然後持國天王同增長天王嘅像其實係未完工嘅。
大殿內仲展示咗東大寺受到戰火同埋天災而重建嘅3個重要時期。喺奈良時代嘅東大寺規模係最大嘅，東西方向分別都有一座7重塔。到咗鐮倉時代，規模都仲算係大，可以見到桁架之間間隔仍然有11個。但係到咗江戶時代，因為財政困難，所以就縮小成為7個，亦即係而家東大寺嘅規模。而喺呢度排緊隊嘅，其實係有條柱嘅底部有一個同大佛像鼻孔一樣大嘅方形洞。據說呢個洞嘅本身係為咗辟邪而開鑿嘅，所以如果穿過佢就可以消災解難、病痛解除。咁喺最後呢一度咧就係賣御守啊、御朱印嘅地方。好，咁而家咧就行翻出口呢一度啦。喺出口嘅左手邊咧都仲有一尊木像嘅，佢叫做咧賓頭盧尊者。據說咧就係如果你身體邊一度唔舒服咧，就摸翻呢個佛像嘅對應位置咧，咁就會好快好翻噶啦。不過大家見到啦，呢個佛像都較高啦，咁所以一般人咧都係摸佢呢個膝頭哥嘅位置咧，咁就算噶啦。而家咧就睇完呢個東大寺啦，咁而家就翻去呢個心齋橋嗰邊。最後都係嗰句，呢個東大寺真係值得一嚟。團友非常欣賞呢啲攤檔，而家開始掃街模式。呢度咧就係燈花會嘅其中一個場地啦。咁啊，現場見到係擺晒燈喺度，開晒燈應該都 OK 嘅。哇！現場真係好有氣氛，因為好多咧本地嘅學生咧會着住呢個浴衣啊嚟參加呢個燈花會。回程嘅時候咧，我哋係坐近鐵嘅，目的地係心齋橋。心齋橋同道頓堀咧可以話嚟大阪必去嘅打卡點，特別是團友咧係第一次嚟。呢一度咧絕對係大阪咧最熱鬧啦、遊客最密集嘅地方之一啊！哇！咁我哋已經到咗呢個心齋橋同埋道頓堀嘅交界啦。呢個地標啊，富力果。哦，好多人啊！其實喺我身後面咧仲多人啊！咁而家咧就轉戰翻呢條必行嘅街道啦。而家行緊嘅呢一條街咧係道頓堀嘅商店街嚟嘅，人氣都係十分之旺噶。呢一度嘅巨型啦，同埋五光十色嘅招牌啦，亦都係一大看點嚟嘅。好出名嘅金龍拉麵。我而家又係要湊住啲小朋友玩咗呢啲夾公仔先，最後就係用咗1000円嚟夾嚿咁嘅嘢啦。喺日本咧，唔係話大間咧就容易夾到公仔㗎。如果想容易啲，唔想嘥咁多錢嘅話咧，建議咧都係去翻日本最出名嘅夾公仔品牌啊 Taito Station， 起碼咧都會有啲收穫。因為夾到咁上下咧，啲店員咧係會幫你把位，又會鼓勵你啦，有時仲會教埋你玩添啊，開心好多。道頓堀村萬燈祭呢個萬燈祭咧係每年7至8月都會舉行㗎，會喺呢一條咧道頓堀村嘅兩旁咧點起成1000盞以上嘅燈籠啊，亦都可以咧坐呢個觀光船咧喺河川之中咧感受一下氣氛。咁行到嚟呢一邊咧，就開始見到有好多酒吧啊、燒料店啊，同埋一啲居酒屋啦。咁同埋喺條街上面咧，就開始咧會見到一啲咧牛郎織女啊。我諗心水清嘅朋友應該知我講咩啊。咁我諗呢一度咧，唔知可唔可以叫做咧大阪呢一邊嘅歌舞伎町咧？其實呢一條街咧就係大阪其中一條夜生活街嚟嘅。一到咗夜晚咧，就會見到呢條街咧多咗好多一啲男幹部咧喺度招攬客人嘅，亦都不時咧會見到一啲濃妝豔抹嘅女士咧喺度流連。仲有一個特點咧，就係行到嚟呢一區嘅時候咧，會見到有好多呢一啲咧無料按內所啊，而且行下咧分分鐘都會見到一啲特色店嘅。不過咧，其實我哋都係咧唔小心咧咁樣行咗入去嘅，翻到嚟查咧先知道係咁。就係呢一間心齋橋入邊嘅 Book Off。而家咧就揾到一間咧可以買啲 figure 嘅店啊，好平，好過自己夾公仔陰公。啱啱夾咗5000円都夾唔到啲乜。係咯，即係好似啱啱呢一個，我見人哋咧夾咧都夾咗成5000円啦，呢一個咧2200円就有啦。所以咧直接買啦，唔好夾。有好多 IP 啊，有我英，然之後有咩啊？呢個係有 Spy and Family 啊，跟住有咒術迴戰，乜都有啊。總之，當然唔少得鬼滅啦，仲有鏈鋸人添。跟住喺條街度咧，喺個 Family Mart 嘅門口咧，見到有呢個公仔抽，但係佢已經抽晒啊，超想抽呢個。好，繼續決戰呢一個扭蛋店。
望一望呢間先，好多嘢抽，超多，超級多。好啦，扭完啦，攞啊！小朋友抽中咩戒指啊？開嚟睇下，哇！有條頸鏈啊，抽中心心頸鏈，抽開嚟睇下，應該係呢個嚟嘅喎。哇！抽中條頸鏈。好，玩完就嚟食間拉麵先，麵醬白喺附近。由於時間都好晏啦，同埋都行到好攰啦，所以咧喺附近咧揾間拉麵店食咧就算啦。呢一間麵醬白咧都係一啲咧日本好常見嘅拉麵店形式，用點餐機落單啦，主打呢一個咧叉燒拉麵嘅，口味唔多啦，但係價錢夠平。店內見到嘅客人咧一般都唔係本地人啊，咁睇得出咧呢一間咧應該都係做遊客生意嘅。店內啦有2位店員嘅，睇上去咧都係外籍人士，但係咧就識得講日文。而廚師咧就係本地人嚟嘅，廚房咧基本上就係佢一個人咧一腳踢㗎啦。出餐嘅速度咧就唔算得上話10分慢啊，真係犀利。餃子啊，都到埋啦，都係下酒菜嘅其中一款嚟。跟住呢個都係下酒菜嚟嘅，即係下酒菜就有咁多嘢啦。跟住我哋另外嗌咗個餃子同個白飯啦。等陣食完呢個拉麵之後咧，就會將佢抌落去嘅。哇！啲葱多到密密麻麻正。咁呢個拉麵咧，其實係叉燒拉麵嚟嘅，叉燒嘅團個拉麵。叉燒就唔係好大，個葱啊超級多，應該好香。咁然之後咧，佢入邊應該都仲有係啦2隻蛋嘅，完全淹沒晒。試下好冇食先。哇！飲啖湯先。佢呢個咧豚骨嘅湯咧就唔算特別鹹，然之後咧佢個麵咧蛋味係非常之濃嘅，咁個麵咧都係好有彈性嘅，就好煙韌嘅，個口感好好。咁當然加埋咁多葱花咧就非常之香。試下佢嗰個叉燒先，叉燒就有啲細嘅，佢唔係得一塊，佢入邊應該有2-3塊喺度嘅。試下先。咁個叉燒咧就係未受適中嘅，唔怕太乾嘅，個味道咧係有少少酒味嘅。咁試下佢個餃子先，應該係普通嘅豬肉餃嚟嘅。個餃子咧重胡椒嘅，同埋咧佢入邊有湯汁添嘅。最緊要辛苦一日之後飲翻杯。咁最後咧就係將啲飯咧加落去個拉麵度啊！哇，好仔啊呢個！係啦。哇！個飯加落去好食好多，比麵好食我自己覺得。好，最後係成個拉麵連湯都飲埋，正。好，咁我哋咧就食完嗰間拉麵店啦。咁其實總括嚟講咧，佢唔算得上話咧特別好食啊，或者令人難忘嘅一個味道。但係咧整體啦，其實都係 OK 嘅。咁同埋咧，佢地方都好細嘅啫，只不過咧就係當時候咧冇人，咁我哋就可以坐晒入去啦。好，咁今日個行程咧就係咁多啦。咁其實咧行奈良嗰段路咧都已經係好熱好晒，同埋行咗好多路啦。今日咧我哋足足行咗28,000幾步啊。咁啊計埋翻去咧，我諗應該都3萬步啊，差唔多。喺下一集就係留喺大阪嘅最後一日，會去咧近年比較出名嘅魚市場食呢個巨型生蠔。然後咧，我哋會去有大阪秋葉原之稱嘅日本橋朝聖一下。之後咧就會出發咧前往我哋旅程嘅下一站啊，京都，去開箱啦，位於車站旁邊嘅酒店啊。最後咧當然又點少得呢個美食同埋京都必去嘅打卡位呢。咁我哋下集見啦！